薯片出筒。薯片出筒？係啊，你打開個搣開個儲啲薯片出個桶，佢係 Pringles 啊嘛，係佢唔係家樂 B 啊嘛，唔係，佢可能老一輩嗰啲即係電視觀眾會記得阿郭文輝嗰個經典薯片對白㗎。係食卡樂 B 薯片，千祈唔好問幾點。你有冇睇過啊？我淨係記得阿呂方熱浪嗰個咯，跳嗰個。哦，嗰個我就唔記得李郭文輝嗰個。哇！食卡樂 B 薯片，千祈唔好問幾點。你有冇睇過啊？唔記得啦，真係。佢嗰日有開咗包薯片，嚇，跟住問佢幾點，唔好問佢啦。跟住一問嘅時候咧，佢就倒晒啲薯片，咁跟住佢掛住睇。即係只用喺手唔用喺口，即係只用喺口唔用喺手嗰啲 friend 嚟嘅。戇居啲咯，荒誕啲咯。日本廣告係咁。因為我自己覺得薯片叔叔就唔一定係 Pringles 嘅，即係亦都有啲似卡樂 B 薯片嘅。食卡樂 B 薯片，你千祈唔好問幾點。佢等咁耐，係咪？你唔好問佢等成點啦。呢個 OK，係咪？佢琴日都話，我等咗今日好耐，佢都有講。食卡樂 B 薯片唔好等幾點啦。咁當然其實啲人話佢似 Pringles，因為佢似個劈鬚啦，個劈鬚啦嚇。咁其實佢個樣冇咁圓嘅，同埋嗰個 Pringles 嗰個樣咧，我覺得有啲似墨西哥人多啲嘅，即係戴佢大帽，着嗰啲墨西哥斗篷彈歌嗰啲啦，嚇嗰啲。好啦，咁總之就薯片出筒啦。咁好明顯啊，曾俊華係呢幾個禮拜啦，其實咧有少少益咗佢。因為佢鍛鍊咗佢嘅談話技巧嘅，即係佢嗰個即係鬆容啊，同埋答問題到 point 咧，係比佢做官嘅時候進步咗好多。風趣啊，幽默。咁亦都覺得係即係心態上有個改變啦。咁但係我覺得佢有兩樣嘢咧。如果你睇翻佢個司長嘅仕途咧，佢必須要去回應嘅，就係嗱，其中第一樣嘢就係點解葉劉會話佢 hea 做咧？有冇諗過咧？其實佢係因為做完咗一單嘢之後咧，佢大刀闊斧做嘅嘢咧，自此就少咗好多。咁呢個其實你都可以由阿曾俊華寫嘅財政預算案可以睇到。其中有一樣嘢佢比較大手做，而搞到佢即係成鑊粥嘅咧，大家都應該記得啦。注資 MPF 嗰度啦，注資 MPF 6000蚊，咁最後變成即係派錢現金6000蚊，咁俾即係唔同黨派嘅人圍剿。咁其實自此一役咧，佢就相對而言咧，佢嘅財政預算案咧，你唔覺有啲咩勁嘢出爐嘅？譬如再之後，你記得財爺財政預算案，好大機會你會係記得乜嘢咧？就係法國電影同埋飲咖啡，中產論係嘛？但係你記唔記得法國電影同咖啡同邊個政策有關咧？其實係同任何一個財政預算案嘅措施同政策係無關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啲人只係問佢你有啲咩嘢幫中產。呢杯咖啡同埋呢一套法國電影係想講乜嘢？話自己都係中產係啲人指控佢喺財政預算案裏邊冇嘢幫中產啊！即係背後係呢一樣嘢，所以我覺得曾俊華而家佢都仲可以捱住一陣嘅，因為佢而家有少少係踩住林鄭個背脊上，但係佢點都要回應翻佢當日究竟係咪屈服於政治勢力而做一個短期嘅派錢措施？因為我哋唔講咧，佢嘅對手都會問嘅，都會啄到佢行一行噶啦，瞓到佢即係飛起嘅。呢個係一定要答嘅問題嚟噶嘛，係咪？包括係佢覺唔覺得當年派錯咗？係嘛？或者 MPF 會唔會再重來啊？啲人都會問噶嘛。你會唔會再注資？再注資啊咁樣。或者點解唔再派錢？有啲人亦都覺得不如派錢。係咯，你派幾好啊？6000蚊攞到大家開心係嘛？或者淨係派老人家，每個老人家6000蚊都可以啊。65歲以上就派6000蚊，係嘛？或者將生果金從此升到去6000蚊，一個好高1萬蚊啊！如果係生果金就1萬蚊，所有老人家攞生果金攞1萬蚊，係嘛？即係唔係咁咧？即係呢啲佢係冇得避嘅，即係強積金點處理冇得避，就唔係純粹係講即係對沖個問題。對沖個問題佢而家嘅答法都係話要拉埋標準工時啊嗰啲其他嘢一齊講。喂，咁而家個特首都拉埋呢啲嘢一齊講㗎啦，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就唔關對沖嗰個機制要取消嗰個問題，而係話你仲會唔會注資咧？如果你當日覺得應該要注資，即係你覺得要注資啦。而你做唔到，係屈服於政治壓力嘅時候，咁係咪你會補翻做呢一樣嘢？係嘛？即係等於
有一句説話就邊度跌低就邊度起翻身。係林鄭搞唔掂政改，咁佢應該要搞政改㗎喎。重啟政改係嘛？係葉劉搞唔掂23條，咁佢應該要改23條㗎嘛。已經同記者講，我會搞咁啊，㗎曾俊華啦。注資唔到入 MPF，其實佢咪應該搞 MPF 啦。呢個就呢個係其中一個思考方法啦。推論落去啦。所以胡國興係最着數嘅。佢乜都未佢乜都冇過做，嘛佢做乜都得嘅，真係調翻轉頭係。佢可塑性比較大。如果你咁講，咁啊第二個死結好重要，第二個死結咧，我覺得咧就係、有好似阿曾俊華嗰個 Pringles 薯片咁。嗱頭先我哋講嗰個第一個死結咧，就係、紅色嗰種 Pringles 啊。紅色嗰種 Pringles，如果你控埋去睇咧，係乜嘢知唔知啊？原味、original 係嚇，即係個 MPF 咧，就係、佢一定要解決嘅問題嚟嘅，係原味嚟嘅。但係好多香港人中意食，你知係邊只啊？邊隻？綠色、青色嗰只，嚇嗰只咧就叫 sour cream and onion，哦，即係有酸酸忌廉係啊，乳洋葱味，與洋葱味。係啦，喂，嗰啲喊嘅喎，嗰啲一食到酸忌廉洋葱係好啱佢嘅，重口味。好啱佢。點解咧？第一酸酸地啊，而家係好多人跳咗船啦。係忌廉係點㗎？wet 一 wet 啦，係嘛？洋葱咧就係講起想喊嘅。係 sour cream and onion 咧就係另外一個佢必須要答嘅問題，佢而家都係被就係23條。23條。我覺得政改咧，佢未必需要就話我一定要重啟政改，因為我覺得唔重啟政改咧，都係一個好嘅主打歌嚟嘅。因為林鄭就主打重啟政改啊嘛，可能咁佢就主打唔重啟政改。佢話冇啊，一個新色啊，大家唞下先啦。咁呢個就過年咧就好益佢啊，啊點解咧？因為過年大家都諗起財爺啊嘛。哦，財神到㗎嘛。係啦，咁所以咧佢就諗和氣生財，係係咪？你諗到佢過年嘅時候講乜㗎啦？係香港最緊要咧就和氣生財，咁啊政改爭拗嗰啲，可能我哋真係等嗰個攞返人哋嘅信心啲，咁樣就睇到美國加息週期穩定咗之後先至做咁。因為老實講，唔好話佢 hea 啊，佢將呢啲嘢揼後咧，真係佢高手嚟㗎嘛，係咪？咁所以我覺得政改咧，佢可以同阿林鄭同埋葉劉做一個明顯嘅分別咧，就係話我唔做住先，係甚至唔做。第23條複雜性就高好多，因為好簡單，一國兩制之下嘅行政長官就有兩個老細啊嘛。一個老細就係香港市民啦，透過立法會去彰顯啦；另一個老細就係北京，即係中央當局。你唔重啟政改咧，你係回應到議會。注唔注資 MPF 你就回應到一般打工仔。但係23條你係作為一個行政長官，你要回應你另一個老細就係中央。咁而家佢可唔可以用同樣嘅邏輯話，要等社會有共識先至做23條？如果唔係唔做23條呢個又唔講得喎。如果講咗佢真係講完之後玩完㗎啦，應該。唔係民望可能飛到上頂。但係問題，阿爺係會想盡有冇辦法碾死佢，大佬碾到佢冇票啊！個問題就係，如果你話呢個係個憲制責任，而你仲要話時機唔成熟，係講到明話我嚟緊5年唔會做咧，係講唔通嘅。所以佢而家一路咧就做緊好 A 級嘅嘢，A for shoulder，A 字膊一路射呢個，但係你射唔得好耐嘅，總會再問佢嘅。我哋唔問你呢一桶綠色味嘅 sour cream and onion 倒出嚟係23條薯片咧，係冇得比嘅，冇得比，冇得比。咁所以我覺得咧就認住即係應該都係 Pringles 最好賣嗰兩隻味啦。Original 咧就係曾俊華點樣處理呢一個 MPF 注資 sour cream and onion 咧23條就係23條，呢兩個死結咧就一定要開咧，啲薯片先可以倒到出嚟，等佢有得食啊！